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 Bullets Finds 呢個頻道。咁今日咧會講嘅一個愛馬仕 Hermes 嘅手袋啦，就係一個已經冇再出嘅 discontinuous 嘅款式，呢個係 Tote Box 嘅意思。咁咧，我哋俗稱就會係牛奶盒子啦。咁俾近鏡大家嚟摸手袋先。咁佢係 IF 款式 Toffee 顏色嘅，咁就配白線啦。咁個手袋咧〜就係一個好似平時一個紙盒牛奶形狀啦，加個手柄咁樣。咁啊後面咧拉到好頂嘅，咁佢原裝配咧係配布帶嘅，喺側邊度可以上角孭。咁手帶咧就只可以咧手環其實係上唔到角嘅。咁佢呢一款咧就係好似 Kelly 嘅扣咁樣啦。因為有少少啦，可能會有食得呢個位。咁就係因為我黐咗你套，即係啲貼啊。咁佢裏面咧有前後啦，都有個嘅。咁而我自己有啲人咧，我就見到佢哋會打開佢用嘅。咁我就自己鋪咗一個係皮嘅大人，乜色其實顏色係好啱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比皮帶咧襯起上嚟更加靚咯。咁所以我諗呢個款式點解唔再係流行咧？係因為佢手腕嚟咧又唔係好靚啦，上膊咧條帶又跌咗落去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個原因唔再出咗，絕對係有另原因嘅。咁我諗大家有冇啲咩意見對呢個 Tote Box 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歡迎呢個頻道，請你記得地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再見。